玩開音響嘅就明啦，好多廠咧今日都唔會再出光碟機噶啦。如果大家想買靚少少嘅咧，基本上只係得日系可以揀。想揀歐美系嘅產品，一係咧就再貴一大截，就算揾到都可能淨係播到 CD， 播唔到 SACD 嘅。若然想再有埋串流功能 All in One 嘅話咧，近乎係冇選擇咁滯啊。不過咧今日實試嘅法國 Metronome Aqua 2口價咧係同日系老頂機差唔多，嗱唔係平嘅，但係都唔係超級貴啊。功能完全同日系睇齊啊，即係咧有 SACD、CD 解碼同埋串流一體化，而且 Metronome 嘅校聲係獨到冇朋友噶，講聲講功能一啲都唔輸蝕啦。究竟呢一部機嘅聲同日系主流機有啲咩唔同呢？操作上係咪穩定順暢同埋易用先？咩人會啱呢一部機呢？呢條片同大家一一拆解啦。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IFA3.com。今日同大家實試嘅產品呢，就係法國 Metronome 嘅一個 SACD、CD 同埋串流嘅多合一靚聲訊源啊 Aqua 2。如果大家對音響或者影音產品有興趣嘅話咧，記得免費訂閱我哋個頻道啦。我哋個頻道咧會有好多影音產品、器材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市場最新資訊嘅片俾大家睇嘅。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咧你就唔會錯過噶啦。好，咁我哋開箱，箱中箱啦，電源線一條嚟嘅啫，不過係歐式喎，唔啱用。咁呢個遙控咧都幾好揸手，反應都唔錯。為咗做輕身啲，佢係用塑膠啦，佢唔係好重嘅，少少重。同埋有個 CD 閘，成份光頭就喺呢度啦。咁機底就3隻機腳啦，3隻係釘腳嚟嘅，摸落去應該係菜鋼嚟嘅。開箱完畢啦。好，咁我哋睇睇機背啦。首先左邊 IC 電源插同埋開關掣，然後作為一部靚解碼，佢係有齊數碼輸入嘅，佢仲有3個數碼輸出 AES-CPU、SPDIF 同埋 HDMI 嘅 I2S。最後咧就係立體聲模擬輸出啦，一組 RCA 單端，一組 XLR balance， 真係好齊。好，咁而家就擺隻 Hybrid SACD 落去啦。同埋我將個咪擺過嚟啦，就等你大家聽到佢嘅運作聲音啊，好近噶啦，喺個 tray 隔離啊。嗱，讀碟速度真係好快，同埋好靜啊。法國 Metronome 係一個資深嘅數碼音響 high-end 廠家。幾年前咧，小弟有去過佢哋法國嘅廠房睇過啦。幾年前小弟亦都有試過 Aqua 嘅第一部機啊，同樣都係一部 SACD、CD 機連解碼。咁 Aqua 咧非常之受歡迎，廠方就將呢個型號變成一個系列。其實我今次試嘅 Aqua 2咧係成個系列最基本版啫，繼續係一體化嘅數碼訊源，但係加埋非常全面嘅串流功能啊，更加一體化啦。拆開機殼睇入邊啦，嗱真係估唔到。咁大部機，原來都竟然有啲逼喎。首先睇電源，6組 Talima 無疑線性供電火牛啦，分開晒唔同部分獨立供電啊，大量 Candel 補品級電容啊，同埋用多組細數值陣列式排列嘅電容，令到充電放電嘅反應更加快。再加埋廠方專登向 SCR Audio 訂造嘅電容，呢個係佢哋校聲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㗎。Option 加入去嘅膽 buffer 咧，就會見到有一對 Electro Harmonics 雙3極6922膽啊。光學十訊系統就係用日本 D&M 嘅產品，咁廠方亦都表示已經買入足夠嘅存貨以供日後之用嘅。成份系統再用重型有阻尼作用嘅3點式支架撐起，令到佢更加穩固。解碼晶片咧就係用 Sabian ESS ES9039M Pro， 總諧波失真咧係-122 dB， 動態範圍咧係高達137 dB 啊。立體聲模擬放大嘅增益，單端同平衡輸出都係一樣嘅，最高咧係3 W， 尺寸就係如圖所示，重量就係15公斤。呢個顯示屏咧係對角線7寸，解像度高達1024×600嘅。咁全部咧都係用呢一個觸屏嚟到控制嘅，因為佢冇掣噶，好大隻字啊，所以咧睇都睇得好清楚。咁首先左右就係 source 啦，咁樣就係你見到唔同嘅輸入。我入邊嗰隻係一隻 hybrid 嘅 SACD 嚟嘅，咁而家我聽緊 CD 層，咁點樣可以聽 SACD 層咧？其實就左上角撳一下，咁佢而家咧就會讀呢個 SACD 層播 SACD 啦。好啦，呢度你見到一個膽嘅，撳一下咧就着咗個膽 buffer，就係咁簡單。撳着佢咧就會升頻。好啦，跟住你見到 SPDIF DOP 輸出，
跟住 MQA Full Decoding 啦，呢個就模擬嘅輸出增益啊，咁就1 volt、2 volt 同埋3 volt。好 Stream 呢度冇咩 set 嘅啫。好 Display Background 咧係有個顏色嘅喎，即係可以揀下唔同嘅顏色啦。有啲人中意金色老禮我嘅，咁你咪轉金色咯。咁大家都見到啦，佢支援 Roon 啦 ，Roon Ready。同一時間咧，佢亦都支援 AirPlay 嘅。咁設置就基本嘢啦，冇音量控制㗎，所以係控制唔到嘅。PCM 最高32 bit 384 kHz。DSD 咧就上到去 DSD256嘅。咁你而家睇下，我哋播一個 DSD256嘅 file 係正常播到晒 native 咁播到晒嘅。機嘅顯示屏咧就可以好清晰咁樣顯示到歌名啦、唱片封面啦，同埋而家你播緊嘅格式嘅。佢亦都支援 UPnP 嘅。咁所以你用一啲免費軟件啦，例如話 File Data 啊，或者係mConnect 啊、mControl 咧，一樣係可以播到嘅。例如我而家播 mConnect、File Data 右下角咧，呢件都要 Aqua。咁樣自己屋企內聯網係一個 UPnP server， 就一樣可以享受到高格式、高音質嘅串流音樂啦。因為佢係一部實體嘅碟機，仲係 SACD 啦，所以我今次咧就會揀一半嘅錄音我都係會播實體碟嘅。RoonCore 咧就係 Rokna 嘅 Wavelight Server， 咁內聯網經網線咧就會直接將聲音傳送到去 Metronome 呢一部機度啦。然後合併式擴音機就係 Boda 嘅886 Integrated， 跟住喇叭咧就係 Magical A3， 呢隻咧就係2018年小弟主辦嘅影音博覽碟啦，音響羅盤，亦都係唯一一屆單層 SACD 嘅，所以擺落部機度有聲出，就證明呢一部機真係 SACD 啦。皇后大道東應該係東芝版嚟嘅，大家都見到個價錢啦。二手買嗰陣時仲係70蚊啊，而家應該唔得啦。其實好多呢啲品牌嘅靚聲精選碟咧，就真係你要聽實體碟，就唔係串流平台可以有啦。咁金桑子嘅精選碟，我相信即係都好多人熟悉㗎啦，因為佢而家出到第7集啦。呢一集第7集咧，全部音樂都好易聽、好好聽、好靚聲。咁所以我唔知你有咩方法可以擁有啦，但係我覺得係值得擁有嘅。同樣地啦，大家可能覺得王菲啲歌已經上晒串流平台啦，應該齊晒。咁但係例如話佢自己開製作公司嗰陣時出嘅幾隻碟咧，喺串流平台就唔係好齊嘅，唔知係咪版權嘅問題啦。咁好似呢一隻碟淨係得 KKBox 係有全碟嘅啫，同埋嗰個版本都係有選壓縮嘅，音質當然係唔夠原版碟好啦。好，咁我哋都播翻2首串流啦嚇，冇出過實體碟或者係難揾實體碟嘅歌啦。
好，咁啊講個聲啦。呢一部機嘅聲簡單啲嚟講，佢就係擁有模擬音樂嘅嗰種高密度同埋流暢絲滑，唔單止係播 SACD 或者係播 DSD 嗰陣時可以做到咁，就算係聽串流或者係最基本嘅 Redbook Audio CD 16bit 44.1 kHz 都一樣可以做到咁，唔會毛躁緊張壓縮。呢一樣嘢咧就係 Metronome 佢哋自己嘅 signature sound，再加上咧佢係有陣貴氣少少啦，同埋聲場大小空間感。定位順便微動態，樣樣都交到水準以上，所以你唔好諗住佢淨係得音色冇音效，佢一樣有嘅。不過 Metronome 嘅機真係音樂行先咁解嘅啫。至於個膽 buffer 咧，有得有失啦，有啲歌係唔用膽會再生猛精神啲，但係開咗膽咧個聲味係再靚啲嘅。所以就算加咗膽 buffer 都好咧，部機係俾你自己可以揀開定唔開，呢個咧係最方便，感覺上好似買咗兩部機咁樣。仲有呢個膽 buffer 嘅底噪係非常之低，呢一樣嘢我覺得做得好好。佢有唔同信源啦，聽光碟好聲咧，我預咗噶啦。但係聽串流咧，佢都一樣咁好聲。串流啊最怕生硬啊、壓縮啊咁樣嗰啲數碼聲咧，呢部機一定唔會係咁啊。仲有喺實試嘅過程裏邊咧，呢部機嘅操作非常之穩定啦。嗱，我試嘅過程裏邊冇輕過機噶，操作溫度穩定，操作反應亦都夠快，應該唔會用到你出煙嘅。好，咁讚咗佢咁耐啦，都要講少少不足嘅地方啦。每部機我都會講不足嘅，呢一部都唔例外啦。首先呢，就係佢嘅遙控器為咗要做到輕身，所以咧就膠咗少少，爭啲質感啦。另外就係佢冇自己嘅 app control 嘅，一定要喺機嘅面板觸屏嗰度做設定啊。不過好彩呢啲設定咧就唔需要成日做嘅。仲有就係佢模擬輸出增益唔算好大啦，亦都冇音量控制，所以佢就唔可以當做一個前級咁用啦。不過好老實，去到呢一個價位中高級嘅機，過10萬嘅機。佢一部機一個器材，即係佔你一個機位用一條電線啦，就已經有齊可能係其他牌子3部機加埋嘅功能啊！而更重要嘅咧就係出嚟嘅質素都一樣可以同你3部機加埋一齊嘅表現爭一日之長短啊！嗱，如果你對數碼信源咧係有高要求啦，俾得呢個價錢，要求高規格、功能強同埋質素靚，但係唔想淨係數碼信源一瓣，都要好似砌積木咁樣砌3-4部機先做到，想一部過就要做到晒。特別係當你手上仲有大量實體碟，想揾一部有質素嘅機去播晒，同埋你聽 Hi-Fi 係重視音樂感、質感多過音響效果嘅咧，咁呢一部機可能就係你嘅終極選擇啦。實時嚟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你記得本片說明欄裏面睇下賣幾多錢，同埋喺邊度可以試嘅。咁應該咧就去呢個星之島嗰度揾島主啊，翻個試聽啦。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住 channel 隔離個鐘仔，有新片出你第一時間收通知。今次想問大家嘅問題好簡單嘅啫，如果大家都要買一部光碟機，你覺得能唔能夠讀埋 SACD 係重唔重要呢？即係話買光碟機買 CD 就算啦，如果係 SACD 嘅話，聽 CD 層就算噶啦。定係其實都係覺得可以嘅話，都係買翻部 SACD 機。雖然 SACD 唔係好多，但係聽 SACD 嗰陣時都真係可以聽緊 SACD 層啊。咁你嘅選擇又係咩呢？不妨留言同大家講下你嘅睇法啦。好，今集嘅測試嚟到呢度為止，下集再見，拜拜。